嗶哩吧啦嗶哩吧啦，問題天天都多嗶哩啦嗶哩吧啦，不經會啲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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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小朋友，仆街啊！哇！呢啲咁冇質素嘅頹飯，真係問題天天都多喎。係咧，啲頹飯真係好難啃啊！用辣爸啦！唔啱嘴型嘅食物，加幾滴辣爸，試下。哇！問題天天都多嘅頹飯都可以變得咁野味，好味到我而家唔通啦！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其實我咩都唔知啊！你明知道我唔食呢啲嘢噶啦，你仲買俾我食？你而家係咪當冇到啊？你真係完全唔覺得自己有錯噶喎，係咪啊？咦？嗌交咩？用辣爸！No no no，辣爸唔係咁用噶，辣爸比平常嘅辣椒油辣好多好多。當你哋遇到一啲唔啱嘴型嘅食物，落幾滴辣爸，試下。哇！真係好正，好麻，好辣，好好食啊！唔食都會繼續食噶。BB， 你食唔食啊？你都食啊？係咪好好味啊？最好食啊！我頭先打親你啦，痛唔痛啊？唔好打面啊嘛，阿轉。之所以話食蘿蔔糕啊，辣爸啦；打邊爐，辣爸啦；頹飯，辣爸啦；食腸粉，用辣爸啦。